Hello， 早晨！今日咧，我帶大家咧食觀塘最平嘅早餐。暫時我見到觀塘最抵食都係呢一度噶啦，沙爹牛肉麵20蚊，雙拼通粉啊麵啊都係20蚊，雙拼三文治又係20蚊，麥皮加方包都係20蚊。話俾大家聽邊度食啦，就係成業街嘅成業工業大廈呢一度啦。跟住我嚟啦，入到大廈裏面唔使搭 lift，唔使行樓梯，一路直行，只要一路直行。門面呢就唔係好大嘅啫，夠晒地道啊！就係呢一度啦。入到嚟喺櫃面嗰度買飛，然後自己攞張飛去呢一個 counter 度攞食物。今日我點咗個沙爹牛肉麵俾你哋睇，同出邊40蚊個早餐嘅沙爹牛肉麵差唔多份量噶咋。你睇有成個麵，牛肉都唔少噶。我仲加咗2蚊，叫咗杯奶茶。呢個係我隔離位叫嘅鹹牛肉蛋三文治，幾有份量，都係20蚊。喺呢度食早餐好均真，叫個早餐加杯熱飲加2蚊，加凍飲就加3蚊，唔夠飽叫個牛油方包都係加3蚊。唔使飲嘢，20蚊可以埋單走噶啦。我食完成個麵已經非常之飽啦，嘆埋杯奶茶，睇埋新聞，夠鐘先至埋單走。我經常喺呢一度食22蚊早餐，然後返工。如果你喺呢度食嘢見到我，記住打聲招呼啊！